其實都好嘅，佢改條走線，因為佢開通咗一直以嚟個客量都係咁疏，改咗可能會認為大嘅轉機，個大嘅轉機就係更加強。你唔走咧，唔識飛。你係邊個班？入邊班？呢班。你依家係4咩班？我4個，跟住入5個。我升咩班？多。即係 D 班。哇！先幾廿秒就一個站。幾廿秒一個站？嗱，你睇下，我錄緊啊嘛，跟住40幾秒一個站。你睇，我爬咗落嚟。你手機啦。唔理佢啦，我仲有。攞住啦。攞住。嚟啦！你當豪係咩？佢喺窗出面，我哋喺窗入。搭唔走啊！搭唔走。哦，搭唔走喎。係好。防彈玻璃啊！下一站朝仲道健身村。唔係防彈玻璃嚟㗎，玻璃。如果有防彈，如果係防彈玻璃，仲會有嗰個咩？你都唔會俾搖落嚟咩？你係咩人玻璃嚟？咩話？真係有子彈傳過嚟，傳到你哋度。死定啦！係咯。高化玻璃。之前有人試過破呢個窗㗎啦，所以呢個唔係防彈玻璃。呢個一篤，所以依家把佢影到出嚟。防彈玻璃你係做唔爛打唔爛。請系套好，以保安全。 Your safety. Please buckle up with your seat belt is provided. 座位上如果已经安装安全带，请系扣上，以保安全。多個站。廿幾個站咪成條長錯。下一站保良局莊啟成第2小學大興村。 Next stop, Woodland KT 咁你哋係去邊啊？而家？你 Daher 哋而家係去下邊啊？一站保良局莊啟成第2小學大興村。我要去大陸，去惠州。咁你個假期都係惠州？咁你唔帶埋行李？嗰個佢自己有㗎。得我一個人去啊嘛，我爹哋又去。住酒店定係喺惠州嗰度有屋？喺婆婆喺嗰度。仲有婆婆。咁你唔使做暑期作業咩？開暑期我表弟教我做。其實我常識咧，差唔多有一半都係問 AI 嘅。我常識要做晒啦，用 AI 好喺學校做全部。但嗰個就係人體嘅嗰個部位，我就揾其他同學。你覺得火雞麵咧乜嘢味道你覺得幾多血辣係？你覺得係辣啊？你有冇食過火雞麵啊？冇，好辣嘅，好脆。我肯定知道辣，睇人哋都辣死㗎。我今日食咗個超辣嘅，火雞麵。好辣。係啊。去啦。咗啦。見到咩？唔見咗。喂，有冇壞車啊？行啦。翻嚟。做乜嘢事？冇事。仲以為架車壞咗啊！後面有車。下一站何壽基小學。 Next stop, Hosake Primary School. 下一站何壽基小學。但其實佢雖然喺非繁忙嘅時候咧，佢個客量咧好差，但係咧佢個速度咧都幾快。頭先喺兆康啦，佢行嗰邊大概2分鐘就去到田景嗰邊，佢行呢邊咧理論上應該差唔多要10分鐘咯。
就嚟咗田徑。佢同頭先50M 咁樣一樣，跟住佢行寶儀嗰邊，佢就差唔多2分鐘。我哋呢邊咧停得多啲紅綠燈就要大概10分鐘。輕鐵如果你喺兆康搭過嚟15分鐘啊，而家5分鐘咋。屯門站嗰度有幾耐？我冇去到屯門站。個循環點就係屯門站。下一站我手機。係啊。跟住又去青田村先翻嚟。唔使。唔使嘛，直接。半個鐘，最少半個鐘。唔使。半個鐘。佢差唔多翻到青田，而家都只係需要25分鐘啫嘛。25分鐘，再過咗10分鐘。都唔錯。呢個有手機。